TVCC 嘅 channel。新年咧就新正頭啦，我哋試下啲新嘢。咁即係我哋今次咧就會用西周電台呢個形式咧，同大家去講下14個傳統，你未必聽過嘅情人節。好，交俾你啊！你要介紹下究竟咩情人節？情人節係咪？你過幾多個情人節？過幾多個？嘢啲衰人唔好亂講。不如講正經嘅先啦，我哋係啦。好，我哋正經嘅，我哋好正經嘅個人。咁啊，情人節其實講真，大家過得多啦，過咗幾多次就大家自己數住心裏有數。你唔好亂數啦，好唔好？咁但係咧，講真，個由來咧，其實有幾多個人有祭字咧咁樣。通常都係一個轟烈嘅愛情故事咯。又唔係喎，因為其實咧呢一個節日咧起源於呢一個嘅古羅馬時期。係啦，古羅馬人咧大家都知啊，其實佢哋咧就生性比較浪漫嘅。佢哋咧每年嘅2月14號咧就會舉行一個好盛大嘅祭典。咁咧嗰個祭典咧佢哋就叫做牧神節。當時嘅人咧佢哋咧就會為咗迎接呢個春天啦，同時咧就係為咗慶祝咧呢一個嘅畜牧啦同埋農業嘅神啊，就叫呢一個嘅法烏魯斯。佢哋咧就會喺呢一個嘅2月13號到15號期間咧。咁就會舉行一個3日嘅狂歡祭，咁當然啦，而家就好難再舉行啦，咁可能就係因為咁，所以縮達到得翻1日咁樣。3日喎，3日縮1日咯，好忙碌喎呢3日。佢哋忙碌，我哋唔忙都得噶嘛，我哋要忙住翻工啊嘛，係啦。咁咧喺呢個盛大祭典入邊咧，咁佢哋咧其實就會獻祭啦，咁就一啲可能係山羊啊，或者就會將呢個獸皮割落嚟啦，同時咧佢哋係會手持呢個羊皮鞭。咁咧女性方面咧，咁其實佢哋就會集隊喺呢一個嘅街道嘅兩旁啦，就會等待咧一啲男性咧嚟鞭打佢哋嘅頭部。想講咧，我有第2個版本啊，你想唔想聽下？你又講嚟聽下。你哋知情人節英文叫咩？你講下。Valentine's Day。係啦，冇錯啲，我覺得我呢個版本更加似嘅就係話説咧，都係講緊古羅馬時代。咁嗰陣時咧就個神父佢就叫做華倫泰 Valentine 係啦 Valentine's Day。點解我揀呢個？因為咧個英文名就同嗰個節日嘅英文名一樣。我覺得呢個似啲。咁話説咧就係講緊咧呢個羅馬時期啦，佢哋除咗浪漫之外，知唔知咩？中意打仗。係啦，咁所以咧，佢嗰陣時個皇帝就話：我唔理你，我唔俾你結婚，唔俾你生仔，唔俾你拍拖，全部男人就同我去打仗。咁但係你知，即係愛情呢樣嘢嚟到點擋都擋唔到㗎嘛。愛情來的時候。係冇錯。咁咧嗰陣時咧，呢個神父咧，佢就偷偷地咧喺私底下咧就幫唔同嘅男女咧，佢哋就做結婚啦，即係嗰啲證婚啊。係啦，冇錯。咁但係咧呢啲嘢做得多總會俾人發現嘅。咁然後咧俾皇帝發現咗之後咧就鋸咗佢，咁佢就揀咗喺2月14嗰日就處決咗佢。咁但係咧牧師另外佢哋都會有啲信徒啊啲㗎嘛。咁咧就為咗紀念呢個牧師咧，就喺2月14呢一日咧就定名咗做 Valentine's Day。咁咧就變下就變咗情人節咁樣。去翻定題先，2月14嚟緊就係啦，西方情人節啦。通常你做啲咩？食下飯啊，睇下戲啊，送下花啊，送下禮物啊咁樣咯，都係咁上下啦。嗱係啊，總之一般都係男仔準備多，係咪？都係幾乎都係嘛。咁但係咧，動漫迷話俾你聽，日本咧係女仔準備禮物送俾男嘅咁樣。嗱，其實咧你都分得幾細嘅，最起碼最少咧分咗3種嘅。咁第一種本命咧就係咧而家拍緊拖嘅，或者係有暗戀嘅對象。你有冇睇嗰啲學長？我頂住啲朱古力送俾你啊！嗱呢個就叫本命。咁通常咧就係親手整，仲要係買啲靚嘅朱古力翻嚟整嘅，即係多啲花神嘅。咁然後呢一種咧係叫做義理朱古力。義理朱古力咧佢咧個原意係表示感謝，所以咧就通常係送咩？送老師啊，送上司啊，送下屬啊，類似咁樣啦。咁然後咧你送俾女，因為女仔整啊嘛，女仔係送俾閨蜜啦。咁閨蜜嗰一款咧就叫做友誼朱古力。係啊，朱古力唔可以送錯。係友誼朱古力都通常會係自己手整嘅。去到義理朱古力咧，日本嗰啲女仔通常就買平少少朱古力。下個月啦，跟住3月。3月其實我話比較清楚啲喎。簡單啲講，其實我覺得係男仔嘅節日嚟嘅。咁點解咧？因為咧，其實咧3月呢一個嘅就稱之為白色情人節啦。咁白色情人節咧，其實都係源自於日本嘅。起源咧就係起源於咧，佢哋咧就會喺呢個2月14號咧就收到女仔送俾佢哋嘅朱古力啊或者禮物啦，咁就作一個嘅可能女仔會有一個表示。咁而你男仔嚟㗎嘛，係咪先？咁你都要有翻啲表示㗎嘛。俾翻回禮。係啦，咁你就要俾翻啲回禮啊，俾翻個態度人啦。咁咧佢哋咧就會喺3月14號咧就作為回禮咁樣就去告訴翻對方咧佢哋自己嘅一個心意嘅，係啦，都係不論係好與壞都好啦，咁都要講一講嘅咁樣。但係你知唔知其實送禮物唔可以立亂送呢一日？呢個我都有聽過嘅，係啊。如果你咁唔好彩咧，收到棉花糖，你知係咩意思？係咪真係我唔中意你 ？I hate you！ 即係去到唔係我係啦，即係分 level 嘅，知唔知啊？係棉花糖係已經係最 worst 最差嗰個狀態。係啊，你唔好睇甜甜蜜蜜咁樣。如果你收餅乾咧，即係話俾你聽，其實咧我就冇諗住同你一齊，但我覺得我哋仲可以做朋友嘅。OK， 係啦，即係 friend 送嘅。冇錯。咁你最好你點嘅送咧？最好應該都係送翻朱古力啦，係嘛？或者糖咯。糖或者朱古力。OK。如果你收到係白朱古力，即係個男仔送翻白朱古力俾你咧，佢嘅意思係話呢一段係佢嘅初戀。Oh my god！ 係啦，所以如果你女仔們3月14收到啲咩禮物咧，咁你就自己知佢係咩意思。明白，即係白朱古力因為最甜啊嘛。係，同埋最純潔嘅意思係。OK。4月14號比較特別啲嘅，我覺得。因為唔係課情侶嘅。係啦，佢唔係課情侶嘅。係啦。就係課一個嘅我哋所謂嘅單身貴族們啊，即係。咁呢個4月14號咧，佢哋就稱之為呢個黑色情人節啦。咁你唔好聽到好似話黑色好似好凄涼，好似好凄慘咁樣。但係其實咧呢一日咧就會課單身貴族們咧，佢哋就會喺呢一日以黑色嘅裝束去示人。與此同時咧，佢哋係會品嚐呢一個嘅黑朱古力啦，同埋飲呢個嘅黑咖啡。咁就咧俾佢哋咧獨自咁樣去享受呢一個嘅節日氣氛，就令到情人節就唔再係一個單單只屬於情侶嘅節日啦。即係呢個係韓國嚟㗎嘛？係啊。咁如果嚟到香港，我嗰一日就要食芝麻糊啦。
食芝麻冇話唔得嘅，講真有24味咁24味係24味係 O K 嘅，但係咧你要留意翻24味其實都有啲啡啡地，所以咧可以揾啲再黑啲。仲黑啲係啲乜嘢豉油咯，豉油都唔錯，醋都得， ？OK，係啦，可能嗰日會食蒸餃，呷醋，呷醋，係呢個蒸餃仲要係蜜汁蒸餃嘅黑色。唔理咩皮啦，你可以攞芝麻糊冚落啲皮度噶嘛。嗱，咁跟住一調咧就調到去5月14啦，都係韓國嘅，叫做話個名叫黃色與玫瑰情人節。咁但係咧就唔係叫你送黃色玫瑰。係。呢啲黃色玫瑰係咩意思啊？黃玫瑰係咪 friend 咁嘅意思？朋友定玫咩瑰分手啲。 ？Oh my god！所以咧，你記住黃色同埋玫瑰情人節係兩樣嘢嚟嘅。點解講咧？因為咧嗰日就係講緊咧5月份啦，咁咧就開始係春天發芽嘅日子啦，即係玫瑰花開嘅日子啦。如果你係一對情侶嘅，咁你哋就會去交友，咁跟住對即係互相，你唔一定係男仔送嘅，女仔都可以送玫瑰花俾對方。係。咁就黃色嗰個意思喺邊咧？黃色個意思就係如果你係單身貴族嘅話咧，你嗰日着黃色就係話俾人聽，我係仲單身嘅，歡迎追我，係啦，歡迎撩我，勾搭我。係啊，但係就唔好送黃色嘅玫瑰花，千祈唔好就咁睇名就話咁嗰日送黃色玫瑰花俾出事咯，出事咯。冇錯520係冇錯，即係要因為呢一個其實係內地嘅一個情即網絡情人節。網絡上嘅情人節，但係我 I 啊嘛。對，冇錯，冇錯，即係我 I 嚟啊嘛，嗰啲係。跟住咧就變咗520呢個數字咧，即係例如我有見過人哋咧啲鈔票咧咪有 number 嘅，特登要儲5201314。嗰啲好值錢嘅。我知，通常啲有 number，即係啲 number 比較靚仔嗰啲差唔多係。或者車牌會係520，跟住可能佢乜咁樣係啦。係啊，通常都會貴啲嘅。冇錯，好值錢嘅嗰啲。但係知唔知香港嘅520唔貴？我知啊。我對於我身邊嘅每一個工作伙伴們，我都會同佢哋講520，不過係廣東話版。係廣東話版。係啊。廣東話版係520。係啊，所以我唔要我工作伙伴。但係呢個係一個比較新興嘅情人節嚟嘅，都多人會揀喺嗰一日結婚同埋表白都多嘅。我哋就跳到去呢一個嘅6月，係啦，都係14號啦，又係14號，係啦。咁咧6月14號我哋又稱之為呢個親吻情人節啦，係啦。咁啊親吻情人節咁又名呢個 Kiss Day 啦，直譯啦，咁簡單嚟講就係。咁啊，意指咧就係一啲相愛嘅情侶咧，佢哋唔需要再去覺得怕醜啦，係啦，咁啊可以大大方方咁樣去親吻佢嘅情人啦，給佢一個吻啦，係咪先？你當日咧，你就可以同你嘅朋友、男朋友、女朋友講咧，就話給我一個吻啦，可以咁樣啦。因為其實呢一個咧係韓國嘅，即係呢個係韓國嘅特色嚟嘅，就每一個月都係個14號嘅情人節啦。其實假如咧，即係已經假設咗你2月14已經一齊咗，去到6月14就差唔多時間係可以親吻啊，係冇錯。咁跟住就去到咧7月14咧叫銀色情人節。銀色嘅情人節點解會咁講咧？因為咧佢都係假設嘅，假設你2月14已經一齊咗，去到7月咧，韓國人覺得應該就差唔多可以帶你翻屋企見我阿爸阿媽。係啦，咁呢一陣咧其實都幾 jazz 下嘅。如果你真係跟我翻屋企嘅話咧，係啦，雙方嘅父母咧係會為佢哋個仔女嘅另一半咧買一個銀器，即係可能買戒指、買銀戒指、買銀頸鏈，總之就阿爸阿媽俾錢。講真一句，你同我講銀色情人節咧，唔了解個內容，其實可能就會諗，我會唔會係屬於老人家嘅係啦，銀髮們嘅情人節咁樣。但係如果你講到要老練啲嘅話咧，都仲有一個7月嘅情人節嘅。7月嘅情人節，咁莫非就係呢個嘅7月初7嘅情人節，亦即係我哋所謂嘅七夕。冇錯，呢個又係一個幾凄慘嘅愛情故事嚟嘅，其實都係凄美係嘛？凄美嘅，其實我覺得係。相傳喺呢一個嘅古時啦，即係牛郎同織女啦，冇錯，係啦，咁佢哋互相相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因為阿牛郎係一個凡人嚟嘅，其實咁但係織女就唔係啦，咁當然。織女係個仙女。係啦，佢係一個仙女啦，咁就因為佢哋兩個嘅愛情咧，咁就令到呢個玉帝咧震怒啊，簡直就係覺得不可理喻啊，因為而家唔 OK 你哋。係啦，你哋兩個唔係門當戶對，拍晒板嘅拍㗎啦，係啦，咁啊最終就決定將兩位要分開啦，咁樣。即係有見及此就覺得將佢哋徹底分開咧，又好似太慘咁樣，咁啊決定咧就淨係限佢哋兩個咧每年嘅農曆7月初7咧，先至可以喺呢一個嘅喜掌門咧，咁就搭出嚟嘅橋嗰度咧，就能夠相會一段時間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牛郎織女嘅故事咁樣咯。冇錯，咁嗰一日咧，其實知唔知啲人會做啲乜嘢？會做啲乜嘢？即係如果現代少少嘅話咧，佢哋會有機會揀嗰一日結婚啦、註冊啦。係。但係如果你係講翻再舊少少年代嘅，係咪會私奔㗎？會私奔嘅，走而家即刻。而家即刻走啊！唔係，咁呢佢哋有一個傳統嘅，佢哋咧有一個活動咧叫做黑考。黑考係。即係同字面上真係你估唔到嘅，就係咧佢話嗰一日咧會喺月亮之下啦，咁就會有一班女孩子啦，咁然後咧佢哋會攞住一條紅色嘅線，咁然後就穿7支針。因為紅線嘅意思咧就係代表月老畫紅線，咁呢個就會即係女仔化身為自己嘅月老，咁然後咧就穿呢個7巧，所以就穿7支針咁樣。係，即係一個好傳統嘅做法。但係我諗而家應該真係好少人咁樣做。佢哋穿嘅意義喺邊度咧？即係目的喺邊度咧？話俾人聽你手巧，你穿一支針要幾耐？2個鐘咯。係啊，你穿7支針而家。7×2就24啊。因為以前啲人會覺得織女嘛，同埋月老啦同埋織女啦，就會覺得哇呢個女仔針織好好就娶得過，即係嗰年代係咁㗎嘛。即係針屎好。冇錯，係啊。咁呢個叫黑巧活動。係啊。冇錯。8月咁啊。又係14號啦，係嘛？應該如無意外都係14號噶啦。係啊，呢個情人節都得意嘅，其實我就知道單身人士要做啲乜嘢。係咩？係啦，佢話咧綠色情人節咧韓國嚟噶嘛都係。係。跟住咧，如果你係一個單身人士嗰一日咧，會買支綠色嘅燒酒喺度自己對。
有邊支燒酒喺韓國唔係綠色嘅先？我想知。咁即係佢咁講啫。咁情侶做啲咩？情侶好簡單啦，話唔綠色情人節啊嘛，咁即係同咩有關？大自然啊嘛。咁通常咧，其實咧佢哋咧就會選擇咧去到呢一個嘅自然環境，即係可能去一啲可能綠化帶啊、郊野公園啊，咁就去郊遊啦。咁同埋咧就去親親大自然，咁啊趁呢個機會咧去呼吸下新鮮空氣咁樣，咁啊叫做都與此同時就增進下雙方嘅感情咁樣啦。係啦。係啦。咁跟住咧去到9月14，通常咧呢一日咧會韓國都係韓國嚟嘅，咁佢有好多地方咧會舉行一個叫音樂節嘅。係啦，咁咧又係假設你2月14一齊咗，去到9月14咧就應該可以帶你去見下我啲朋友仔啦。咁就會成班人我約啲朋友，跟住我再請埋我另一半，跟住就介紹呢個係我男朋友啊咁樣，咁跟住就大家一齊度過一個開心嘅音樂節晚上。即係朋友們反對你哋兩個一齊嘅機會係大過阿爸阿媽嘛？唔係嘅，不過我覺得阿爸阿媽緊要啲，所以就見先啊！見阿爸媽先。咁啊，褪下褪下，咁其實都10月噶咯喎。講咗好多個月咯，我哋好犀利。係真係好犀利。但係咧，我想講10月嘅情人節咧，賣飛佛。點解？因為10月嘅情人節咧，佢叫做葡萄酒情人節。即係葡萄人嘅。唔係，係葡萄酒。OK。係啦，即係我哋其實所講嘅紅酒、白酒。咁咧喺10月14號，係啦，又係建基於咧你哋咧2月14號已經一齊咗喎。係啦。咁咧去到10月咯喎，咁你哋都一齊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咁係時候咧，其實都真係要認認真真、豪豪華華咁慶祝下㗎啦。咁啊，一定要共進佳餚啦。咁係咪先？共進佳餚咁通常咧，其實大家咧都會比較中意選擇呢一個西餐廳，都會覺得比較高級啲啊。係啦，浪漫啲啦。仲有個人喺隔離拉。有冇隔離吹拉仔提琴唔緊要嘅，其實我就唔好中意俾人睇住我食飯嘅啫。如果你可以嘅話咧，隔離遠啲彈琴嗰個我 OK 接受嘅，係啦。咁但係咧比較緊要嘅係咩？柔和嘅燈光、燭光嘅晚餐。最緊要係咩啊？有佳餚，係啦，有佳餚就點可以冇美酒㗎？係咪先？咁所以咧喺呢一個嘅充滿秋天意識嘅季節咧，咁所以咧就佢哋咧就會去品嚐呢一個嘅啱啱出裝嘅一啲靚酒啦，咁就係啦。咁啊喺呢個嘅環境底下去分享大家對於呢一個嘅未來啊、前景啊嘅一啲憧憬咁樣，就係一個相當溫馨嘅一個節日嚟嘅。係，好似要隔咗8個月我先可以食第一餐西餐咁又唔一定，係啦，咁又唔一定嘅。不過呢餐有啲紀念價值咯，係啦。咁跟住咧去到11月啦，11月咧佢有個名咧叫橙色情人節，或者咧係叫電影情人節嘅。好多顏色喎，你發現其實。係啊，但其實電影情人節咧就難啲解，大家都唔係好解到嘅。咁但係咧橙色情人節係有得講嘅，因為咧即係呢個橙色情人節咧就話咧其實日本嘅今次，我哋終於去日本啦。終於去日本啦，係啊，其實唔知點解日本人同韓國人係特別中意慶祝情人節。浪漫你識咩啊？香港人啊嘛，追求咩啊？速度、節奏。嗱，橙色情人節咧，因為11月咧，你有冇見過日本嘅秋葉？日本嘅秋葉係咪真係同大堂嗰啲差唔多咧？其實靚過大堂嗰啲話俾你聽，係啦。呢啲好多人咧慕名咧，呢啲月份飛去日本咧，即係你唔好理我哋拍拖單身啊，我自己都想去影下秋葉嗰啲相。咁更何況你一對情侶，咁咧就喺呢個咁靚嘅秋葉底下啦，跟住叫你另一半影張，咁啊留翻一個美好嘅回憶咁樣嘅意思咯。咁啊出事咯，影相影得唔好嗰啲，你11月份記得自己病埋。啊！你再影過咩？你影啲咩出嚟啊？你應該受過唔少呢啲咁嘅待遇。你影到我得米5係㗎，真係本身得米5計。唔知啊，可能係啦，你唔知啦。跟住咧就到12月啦，除咗聖誕節之外咧，仲有一個叫擁抱情人節。擁抱情人節，你會猜即估下？擁抱情人節即係應該係同親吻情人節其實都差唔多異曲同工之處啦。都係差唔多。即係嗰個日子你就叫人親吻，咁今個日子咪叫為擁抱咯。係啦，咁都係假設你2月14一齊咗啦。咁而經歷咗10個月啦，即係咧10個月裏邊總唔係一帆順㗎嘛，一定經歷嗰啲起起跌跌啊。咁跟住係啦，咁辛苦一齊咗啦，咁啊喺呢一日咧就大家俾我擁抱大家啦，多謝你呢1年咁樣陪我走過呢段路啊，類似咁樣嘅即係咁樣嘅意思咯。即係行過咗一段好漫長，亦都係跌跌蕩蕩嘅路啦。冇錯。你有冇發現講漏1個月啊？梗係啦，你2月14先一齊，唔知1月喺邊？一月仲喺屋企打緊機可能。喂嗱，1月咧點解最尾先講咧？因為1月個名咧係叫日記情人節。日記情人節。係啦。邊個咁得閒寫日記？而家都有人寫日記㗎，應該咁。我真係唔知邊個咁得閒走去同你寫日記。嗱，你估以前嗰啲年代係寫 Senga？總之就話，即都假設你2月14號一齊咗啦。咁你一齊咗咁耐咧 keep 住大家一齊寫日記啊，我寫一本，你寫一本。係。咁就記錄低大家生活嘅點點滴滴。咁然後咧就喺下一年嘅1月14嘅時候咧，就我攞個本俾你，你又俾你嗰本我。咁跟住咧大家就要睇翻，原來呢1年做咗咁多嘢㗎，咁樣係啦，就係咁嘅意思。咁但係即係咪淨係寫過咗去嘅事咧？日記你都可以寫 future 嘅，咁咪叫預言日記咯。唔係，即係你可以同對方講下你希望未來呢1年係點啊？即係例如2月。即係可能例如咩？3月17號晴天。未來呢1年，我希望我男或者女朋友可以買翻買層300至400萬左右有一房嘅樓，跟住然之後即係嗰啲將自己啲願望寫晒落去啊嘛。跟住到最後原來成個 wish list 嚟咯。係啦，俾你嘅時候我就講加油。嗱咁啦，咁多情人節都講晒啦，你會覺得其實都即係因為好多男仔會講㗎嘛。好忙啊！好忙，你都叫正面好忙，有啲會忙得好矯情啊，即係矯情啊。係啊，即係咪都要變啲嘢出嚟？你點睇？對於我嚟講咧，其實我一直都認為咧，能夠向對方表達自己嘅愛意㗎咧，其實我覺得你唔理嗰日係唔係14號，亦都唔理嗰日係唔係情人節，你都可以向對方表達㗎嘛。其實即係你可能唔係話2月14號先至可以送花㗎嘛，即係你可以平日
突然間一個小小嘅驚喜、少少嘅禮物咁樣，都可以送俾對方嘅啫。其實我覺得。係嘅。咁但係點解會去到一個即係叫做將情人節呢樣嘢睇得咁重要咧？咁其實可能中間又有經過咗一啲商業嘅考慮啊，各種原因咁樣，咁導致咗可能大家都會比較上重視呢一類嘅節日咁樣，就會可能忽視咗某啲身邊比較細微嘅嘢咁樣咯。係啦，咁但係你話有一個節日能夠慶祝係唔係一件壞事咧？我覺得唔係嘅，咁始終可能真係大家都想感受下一個嘅叫做節日氣氛啊咁樣，可能真係兩個人單獨去做呢一件事嗰個氣氛未必有咁濃厚，就好似你可能行出街聖誕節咁，你淨係見到啲燈飾同埋見到啲聖誕樹，你都特別興奮啊個人，係咪先？係嘅，你啱嘅。嗱，我自己睇下，因為咧又點解會今日我哋揀2月14即係揀情人節呢個 topic 咧，就係因為嗱我哋咧公司嘅今年嘅新指即係新嘅目標方向咧就叫傳承愛嘅傳承。係啦，咁其實呢樣都有關嘅，咁咧7年之癢有冇聽過？即係一齊耐咗啦，咁啊其實熱情會過㗎嘛，即係熱情就算過，熄滅啲，係啦。咁跟住點樣可以保持，即係唔好話攤翻着啊，保持新鮮感。係啦，keep 住個新鮮感 last 耐啲，傳耐啲咧。咁其實就係我覺得要透過啲節日感咯，即係雖然呢啲節日你唔使14個都全部同我準備好晒，但係有陣時你都要有一啲，即係都俾咗台階你啦。有啲小驚喜啦。係啦，呢個叫乜乜情人節。如果你準備咗嘅話，咁其實另一半係會覺得哇你好細心，好即係有一個新鮮感啊，再 last 落去。咁我哋都希望你嚟緊2月14啦，你又準備咗啲乜嘢送俾你嘅另一半咧？其實都唔一定係另一半嘅，都可以係啦，屋企人又得，又或者甚或者你其實我對自己好啲都得。我自愛咯，我送買個俾自己咯。我要買個模型送翻俾自己。我覺得我應該買層樓俾自己啫。咁你要幫自己打氣啊！我有層樓先得。係啦，我有錢先得。今年你送啲咩俾你愛嘅人咧？係啦，諗一諗佢。咁我哋咧下一集即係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咧，記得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啦，撳埋個鐘仔又得點話啫？係咪先？西就電台。西就電台。如果想有下集嘅話，記得做埋晒呢啲嘢啦。like CL 寫心啊，記得。冇錯。咁我哋喺度下集見，拜拜。